好搶好心情啊！大家有冇諗過自己一日嘅心情咧？除咗係同身邊個伴侶有關之外咧，原來咧都同自己嘅肚仔同個腸係有關係嘅喎。咁啊點解咧？首先咧，我哋成日講到心情啦，心情再諗下自己身體，係咪好似唔係好關事咧？其實都唔係嘅。原來咧，我哋嘅心情咧係同荷爾蒙好有關係。大家知唔知咩叫荷爾蒙啊？知啊，嗬！通常咧諗到荷爾蒙就會講啊雌激素啊、雄激素啊等等。咁其實咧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荷爾蒙咧我哋亦都會中文咧翻譯叫做激素啦，話俾身體聽，帶俾身體唔同嘅信息。可能咧睇廣告咧都會聽到啊皮質醇啊、咩腎上腺素啊等等等等啦。咁其實呢啲全部咧都係影響住自己嘅心情嘅。咁今日咧就介紹咗幾款啦，唔係要大家記晒嘅，不過好似成日聽到喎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今日簡單嘅介紹同心情有關嘅。咁啊，通常咧話一個人好緊張啊，或者咧小朋友咧上台之前咧，或者可能做一個好大嘅 project 之前咧，都會好大壓力，或者自己工作繁忙咧，都會講皮質醇偏高。呢個咧就係壓力啊、焦慮嘅感覺啦。腎上腺素咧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啦，企出嚟喺台上邊，哇，好似個人咧會亢奮啲喎，但係同時間可能有啲人會手震啦，有啲人會肚痛啦，有啲人會飆冷汗啦，呢啲咧都係腎上腺素去造成。咁但係腎上腺素咧都可以咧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長期處於壓力嘅狀態，成日講好緊張咧，就會影響身體，尤其是一啲慢性疾病嘅嘢啦，都會同腎上腺素，因為咧佢會令到血管收縮，咁你唔能夠成日收縮唔放鬆噶嘛，咁所以咧，如果腎上腺素一路好高嘅話咧，都會容易令到血管嘅壓力變大嘅。咁另外咧，同食嘢有關啦，食嘢咧。有冇諗過其實自己肚餓，除咗係我夠鐘會肚餓啦，咁呢個信息係邊個話俾你聽咧？係真係純粹個肚冇嘢咕咕聲去肚餓定係咩咧？咁其實咧個肚會咕咕聲咧，係因為身體會釋放一種叫做飢餓素啊。咁除咗係因為時間可能我平時都定時定候，我每日咧可能就6點鐘開始肚餓噶啦。除此之外咧，有時候又唔係喎，明明我12點食完嘢。消化完可能4個鐘，應該個肚都空啊，點解唔肚餓嘅咧？咁其實咧就同呢個飢餓素都有關係喎。定時定候去食嘢嘅時候咧，分泌就會正常跟翻時間去啦，所以未必係同個肚空溜溜有關係。咁另外咧，唔空溜溜嘅感覺咧，就同胰島素同血糖有關係啦。血糖咧，大家咧都可以聽多少少，記多少少。點解咧？因為同咧體重好有關係啦，同心情好有關係啦。我諗但好大部分人咧接觸我哋康寶來都係同減重有關係啦。減重第一大敵人就係你嘅食慾啦。咁你嘅食慾點樣控制咧？原來好神奇，唔係一個純粹咧係一個心理戰，其實咧可以係一個生理戰，即係由身體咧從胰島素去控制。胰島素咧佢咧好得意嘅，佢會一路高一路低，食嘢就高啦，食完嘢就低啦。咁去到某肚，哇！真係好肚餓，除咗飢餓素會釋放出嚟之外咧，原來咧血糖低嘅時候咧，會令你敏陣啲啦，好難去集中啦，因為你就覺得好肚餓要食嘢啊。咁血糖高嘅時候會點咧？食完嘢有冇覺得食完嘢會開心啲㗎？點解咧？原來就係胰島素幫手嘅。胰島素咧升高嘅時候，會令到你感覺到滿足啲啦。咁但係咧，頭先所講啦，胰島素喺一日入邊咧可以有高有低，有高有低。所以如果嗰個人成日食無定時，或者好中意食甜嘢，食完甜嘢之後又唔食嘢，嗰個人嘅心情咧就好似過山車咁啦。咁就會咧個情緒好難控制啦，同時食慾咧都會好難控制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想幫下身邊嘅朋友仔去減重嘅時候咧，血糖點樣去穩定啲咧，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需要注意嘅地方。咁另外咧，仲有褪黑激素啦，褪黑激素喺夜晚咧幫手瞓覺嘅。咁大家可能會去試過唔同時區嘅地方去旅行啦，翻嚟有 jet 咧去旅行嗰個地方，美國12個鐘翻到嚟又瞓唔着喎，咁同乜嘢有關咧？就係呢個褪黑激素啦，
褪黑激素個黑咧就講緊夜晚嘅時候就會釋放，就會令到你放鬆啲啦。咁所以調翻轉，如果緊張嘅時候或者日頭嘅時候咧，就難啲去釋放噶啦。咁另外咧，催產素啦、多巴胺啦、血清素啦，呢啲咧聽落去咧就係同開心有關，的確都係嘅。咁就俾一個少少嘅唔關事嘅嘢俾大家聽咧，就係咩咧？呢三個咧都叫做愛情荷爾蒙啊！點樣去呃過你另一半，令到你產生愛意呢個感覺咧？原來同呢三個嘅荷爾蒙有關係嘅。催產素就係咧，好似見到 BB 仔咁，哎呀好想咧搣下佢啊！哎呀見到隻貓貓好想咧摸下佢啊！點解咧？原來催產素咧就係對於一啲可能望到圓碌碌嘅嘢啦，或者弱小嘅嘢咧產生嘅一種嘅感情啦，咁以為咧你係好充滿愛，好有愛心，唔係啊，個身體話俾你聽嘅。咁樣另外咧多巴胺啦，多巴胺咧就主要通常咧都係做運動嘅時候，即係咩咧？心跳加快。所以點解咧戀愛嘅時候心跳加快咧？原來又係同荷爾蒙有關嘅。咁另外咧血清素咧，血清素咧除咗做運動會釋放出嚟，令到你開心啲、放鬆啲咧，其實好大部分咧都係靠陽光去幫手嘅。咁啊，除咗呢三個咧叫做愛情荷爾蒙咧，俾多一個大家估下呢一度，好似啲唔好嘅荷爾蒙喎，好似令身體唔好，但係有一個咧好重要嘅，即係同愛情有關係。點解嗰個人會專一咧？點解咧？原來同荷爾蒙有關係喎。專一係啊，點解咧？真係咧，有冇人估下？其他哎呀好啦，開估即係腎上腺素啊！點解咧？頭先講我上台，我會咧有啲緊張啦，可能手會震啦，肚會痛啦，但係咧我會係好專注。呢個專注咧，其實係咪一件唔好嘅事情？又唔係喎。所以咧，當你墮入愛河嘅時候，哎呀，見到學長咧好緊張，心跳會加快啊，又會手騰腳震喎，呢啲咪仲唔係腎上腺素上升？咁所以咧，你就會好專注對於呢個人啦。咁所以我哋叫四種愛情荷爾蒙。其實我哋咁樣諗咧，好似易記啲啲啦。咁咧其實都係同心情有關係嘅。咁咧，所以咧，你一日唔同嘅心情咧，係好取決於咧唔同嘅荷爾蒙。當然唔同荷爾蒙啦，會隨住唔同你做嘅活動啦，你嘅時間啦，尤其是有冇做運動、有冇曬太陽咧，都好有關係。咁所以如果你想有好心情，就係咧要好好控制呢啲荷爾蒙。但係咧，我哋睇到。呢啲咧又喺腎上腺度分泌啊，又喺腦嗰度分泌啊，好似好難控制喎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取其簡單啲啦。有啲咩可以控制得容易啲咧？咁希望今日咧大家可以記到多巴胺同埋血清素。多巴胺、血清素、多巴胺、血清素。點解咧？原來呢兩個嘅荷爾蒙好得意喎，佢會喺腸度同腦部咧。都會分泌嘅喎，我哋比較容易控制。點解？食嘢食咩嘢落肚，幾時食落肚，食幾多落肚，我哋可以控制啊嘛。咁所以咧，點解講好腸好心情咧？呢兩個四個入邊嘅愛情荷爾蒙咧，都佔咗兩個啦。咁所以咧，係咪好重要咧？每個人都想咧係一個好嘅心情，做咩都好，返工又好，揀重又好，返學又好，係咪？咁原來咧就同腸道就係有呢個關係啦。咁除咗荷爾蒙之外咧，我哋後邊都會講到腸腦軸線嘅。咁後邊會再講多少少啦。咁相反啦，如果你嘅多巴胺同埋血清素唔夠嘅話，會點咧？多巴胺唔夠咧，會有重複思考或者行為啦。所以有啲人咧，點解唔開心啊，或者焦慮咧，會喺度踱步行嚟行去咧，或者可能自己都係嘅，我自己都係。有啲唔開心，諗下嘢喎，行嚟行去，重複嘅行為。又或者咧係咁諗，哎呀，我頭先咧上台講咗嗰句嘢唔應該講㗎，跟住就諗咗10日，都係諗呢樣嘢啦。點解咧？唔係點解個個人都係咁咧？有冇諗過？點解個個人唔開心嘅時候做嘅嘢好似差唔多咧？原來都係同荷爾蒙有關係，尤其是多巴胺啦。咁另外血清素咧就會同唔夠嘅話咧，就會個人消極啲啦，專注力低啲啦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成日話希望俾個快樂嘅童年小朋友咧？其中一個，因為佢哋學生啊嘛，需要好多專注力，越開心咧，原來專注力越高嘅喎。
除非你就想用呢個好 harsh 好嚴苛嘅政策啦，得唔得嘅咧？都得嘅，但係嚴苛政策咧，就令你腎上腺素上升啦。頭先所講血管越嚟越收緊，其實都唔得噶嘛。所以咧，我哋成日講話用開心啲嘅方法咧去學習啦，好似大家咁樣樣啦，用開心啲嘅方法，唔同嘅方式去學習咧，原來都可以提高到你嘅專注力嘅喎。咁啊，如果兩樣嘢咧都唔夠嘅話咧，其實相反食慾會下降啦、焦慮啦、抑鬱啦。咁啊，好想俾大家記得呢兩個點解咧？其實呢兩個咧都係而家都市人啦，成日有好多情緒嘅問題啊，可能有啲人咧唔係一路低一路低，有啲人係一路高，好快就低，又高又低。咁其實呢啲咧都係情緒嘅問題嚟嘅，或者都除咗係反思自己之外咧，都可以觀察下身邊嘅人，會唔會佢哋咁情緒唔好，係因為可能食得唔好、瞓得唔好、冇做運動、冇曬太陽，所以呢啲咧希望咧套翻落去你哋去見唔同嘅客人啦、朋友仔啦。都可以諗下啊，呢個人唔開心，你都可以問多啲佢腸胃嘅嘢喎。點解咧？你睇埋後邊啦。咁咧喺睇之前咧，我哋就問一問大家有獎嘅，咁咧可以咧陣間我哋3、2、1舉手啊嚇。咁頭先講咗嘅啦，個答案係邊一種？3、2、1嚇，3、2、1係啦，3、2、1。邊一種荷爾蒙會受到太陽嘅影響咧？曬太陽就有㗎。曬太陽係啦，專注力啊！大家專注力，3、2、1。我睇到係啊，呢個着背心黑色呢位小弟係咪講嘅？血清素啊，咁非常之好，麻煩係啦，唔該晒，同埋我哋最新做嘅遮俾大家嚇，係啊，血清素咧原來咧係同你嘅視網膜入邊有關係。你個眼睛接受到呢啲嘅 UV 啦，原來會同你嘅肚仔、你嘅腸啦、你嘅腦啦去講，可以生產多啲血清素，所以曬下太陽點解會開心啲咧？就係咁解啦。咁咧去到腸啦，腸咧其實咧好唔好咧就同微生物好有關係。我哋咧首先簡單認識下咩叫消化系統先。大家消化系統指一指身體咧，通常會指喺邊度啊？係啦，10個有10個都指肚仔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成日所講嘅消化系統，由口腔開始啦，就已經咧係嘅，已經係屬於消化系統噶啦。由食道啦、胃啦、小腸啦、大腸啦，大腸咧就係呢個升環降呢個嘅設計嘅咧，咁都係嘅。咁所以其實由食物啦，唔單止擺落口嗰下，聞到嘅嗰一下咧，都已經話俾身體聽唔同嘅信息。哎呀，我覺得呢個好好食啊！我就想食多啲，我就哇呢個臭㗎，身體就有個保護機制，哎呀我唔要啦。咁其實咧呢一啲咧都會開始啟動到你嘅消化系統，好同唔好咧佢都會開始啟動嘅。咁啊而我哋成日所講嘅益生菌啊，啲菌啊其實喺邊度㗎？腸，好大家都好叻。咁其實咧除咗腸之外咧，你嘅口腔啦、你嘅食道啦、胃啦，其實都有唔同類型嘅菌喺度，有好菌有壞菌，亦都有中性菌。所以咧，當然最主要喺大腸度啦，因為咧大腸咧就處理好多唔同嘅垃圾喺呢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由口腔點解口腔口水咧？有冇發現自己講得多嘢？好似而家講得多嘢，你開始會臭啲啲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入邊有細菌喺度。咁啊，當我哋可能嘴巴張得大啲嘅時候，咁啊腸同埋口腔都一樣喎，都有啲黏膜喺度嘅。如果接得多空氣啦，接得多一啲外來嘅我哋叫病原體啦、病毒啊、病菌啊，咁容易滋生發酵咗一啲口仔有口臭啦，肚仔咧咁就會有唔舒服嘅情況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成日講平衡腸道嘅菌蟲係點解咧？頭先所講大部分嘅菌啦，都喺你嘅大腸度。咁其實咧有好多種，成500種㗎，500多種啦，超過咧100兆個細菌喺度。咁我成日都會形容咧腸嘅菌蟲咧，好似手指毛咁。你可能咧有 A、B、C， 佢咧就可能有 C、D、E。佢咧有可能咧有 A、B、F 咁樣，每個人嘅菌蟲咧都唔同嘅，但係咧我哋點樣知道自己係揾到邊一個菌蟲啱自己咧？或者咧係其實嗰個菌啱唔啱我㗎？點解人哋你可能見到
市面上賣嘅咧，哇佢咧有成50種嘅菌喎。咁點解我哋康寶萊嘅有一種菌嘅咧？我哋陣間都會講多少少。咁啊，而益生菌咧咩意思咧？我哋世界衛生組織嘅定義咧，益生菌就係一個活性嘅生嘅微生物啦。如果攝取嘅量足夠咧，係帶俾身體啲好嘅影響，有好處，呢啲就叫做微生物。呢啲就叫做益生菌啦。咁啊，呢啲益生菌咧，除咗係帶俾身體好處，咩好處啊？最主要咧，就係幫你咧去處理啲壞菌。咁但係咧好得意喎，原來身體咧好菌壞菌咧各佔20%，絕大部分咧叫做侍機菌啦，或者叫中性菌，會係隨住你嘅身體狀況啦，去變多啲好菌，或者變少啲變多啲壞菌嘅。咁呢個中性菌咧，其實點樣去控制嘅咧？就係咧，我哋成日所講嘅瞓得好啲啦，定時定候瞓覺啦，食嘢要食得好啲啦，點樣好啲啊？多啲嘅纖維啦、蔬菜水果啦等等。咁其實咧都會影響住呢個中性菌擺向好啲定擺向壞啲啦。咁但係主要佢哋喺啲菌喺個腸度做咩咧？或者調翻轉諗啦，有冇諗過？如果身體咧就係覺得自己好乾淨，但係點解咧 poop 永遠都係污糟臭嘅咧？點解咧？除咗喺食物入邊本身有呢啲嘅壞菌，我哋要排出身體入邊，原來都需要呢啲壞菌去做，可能打低病原體啦，將啲咧身體可能呢個食物入邊咧有啲唔同嘅細菌、唔同嘅病毒會令你病過，壞菌都有呢個作用去做嘅。咁而好菌咧就係控制翻大家嘅平衡啦。所以我哋成日講平衡腸道嘅菌蟲，除咗係好壞菌之外咧，佢哋喺身體入邊咧就係要做發酵啊！我哋成日講益生菌要配搭益生元，點解咧？我哋講嘅菌啦，益生菌嘅菌蟲啦，益生元係咩咧？好大部分咧都係講緊一啲嘅膳食纖維啊，有咪主要係水溶性纖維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成日所講咧食益生菌，記住配搭纖維，點解咧？原來咧益生元啦，呢啲纖維啦，會俾好多嘅養分去呢啲嘅益生菌度做發酵。發酵咧對身體非常之重要，佢可以產生唔同類型嘅氣體啦。所以點解食得多垃圾嘢，放個屁都會臭啲咧？除咗幫你排走呢啲唔好嘅尤其是有硫嘅化合物之外咧，原來平衡身體嘅酸鹼度啦，或者係釋放多啲落去血管度啦，平衡你嘅身體酸鹼值嘅。發酵咧仲會幫你製造短鏈脂肪酸啦。唔同類型嘅維他命啦，尤其是維他命 K。維他命 K 咧少啲喺保健品度出現，點解咧？身體原來識得就自己製造，去做咩嘅咧？同凝血啦，同你嘅骨質非常之有關係。咁同造血原來又有關係喎。發酵就到埋今日嘅主題啦，同心情有關。原來咧，當佢哋咧除咗菌蟲平衡得好之外咧，發酵完之後咧，佢會話到俾一啲訊息，叫個腦啊產生多啲呢啲嘅血清素啦、多巴胺啦，或者你另一種嘅荷爾蒙叫做伽巴啦。除咗喺大腦會分泌之外咧，都會話俾條腸聽啊，你都要去做嘅。所以咧，點解條腸咁重要？因為咧佢識得發酵，發酵完之後對身體除咗係消化系統之外，對於你嘅免疫啦、你嘅造血啦、你嘅骨啦都非常之重要。所以咧，點解維持腸道健康成日都要講啦？除咗同減重有關，同心情有關，同免疫都有關係。所以咧，我哋成日講唔同嘅 topic 咧，都會諗到條腸嘅。咁啊，有啲乜嘢會影響住呢啲嘅微生物嘅失衡咧？加工食物啦，譬如係午餐肉啊、臘腸啊，點解咧？好多呢啲我哋叫做加工咗嘅食物啦，加咗好多唔同嘅化學嘅物落去啦，需要
入邊嘅油都係可能飽和脂肪酸比較多啦，對身體嘅負擔比較大啦，留喺身體入邊嘅時間都比較長啦。另外可能低纖維高熱量嘅飲食啦，高油高糖嘅飲食啦，即係咩咧？食個 M 記咁樣就已經中晒㗎啦。加工食物、高熱量、高油、高糖嘅嘢，捱夜啦、壓力啦、吸煙啦，原來呢一啲咧都會影響住你嘅腸道嘅微生物嘅失衡嘅喎。咁呢一啲咧，除咗係頭先所講啊，同一啲荷爾蒙有關係，其實咧調翻轉兩個係互相咧都會影響住嘅。咁所以咧，當你腸道失衡嘅時候，可能壓力會大啦，或者本身壓力大又會令到腸道失衡啦。所以呢一啲咧，全部咧都係互相去制衡，唔係一個 A 先會產生第二個 B 咁樣嘅。A、B 大家都會互相影響嘅。好啦，咁頭先咧就介紹咗咩係腸道啦，咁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菌啦，講嘅益生菌都係細菌嚟嘅喎。咁其實呢個益生菌會唔會令到人生病嘅咧？我哋3、2、1下，3、2、1，綠色黑色衫係啊，好啊，嗰隻對咪嗰度講啦。你好啊。唔會。唔會係啱嘅，益生菌咧就係咧頭先世衛嘅定義啦，即係令到人咧會身體有得益嘅、有好處嘅先叫益生菌。咁係最主要其中一個需要佢嘅原因咧，就係降低啲壞菌啦，令到中性菌生多啲益生菌啦，同埋咧頭先所講發酵啦。咁啊發酵就令到身體咧原來影響住身體好多唔同嘅免疫系統啊。你嘅心情啊，你嘅造血啊，你嘅骨質等等嘅。好，咁咧去到頭先講到腸腦軸線啦，大家有冇聽過呢個腸腦軸線？有冇啊？冇啊。咁之前咧都有一個好似係益生菌定唔知 BB 奶粉嘅廣告咧，就講腸腦軸線啊。近年啦，呢10幾年左右啦，好多嘅研究就同就都話俾大家聽啊，原來你嘅腸咧係你嘅第2個大腦喎。點解咧？咁啊，原來咧佢咧唔係可以即係冇咗個腦，係咪條腸係咪識得喐咧？就唔係咁嘅意思。不過咧，原來咧頭先所講腸道係咪好重要？係。咁而且咧，佢能夠產生嘅物質咧，唔單止同消化系統有關，頭先所講同好多唔同系統有關，而且原來佢哋咧有直接嘅神經由個腦啦同埋腸咧去連接住，嗰個神經咧就叫做迷走神經啦。咁啊點解咧？有冇大家咧諗下五臟六腑，如果出現問題嘅話咧，通常最常見係咩啊？就係肚痛啊嘛。腸入邊啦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神經㗎。咁呢個咧就係話俾大家聽，原來腸都有神經呢個意思啦。呢個神經咧就係迷走神經，佢話俾大腦聽去做唔同嘅事情，所以點解同心情咁有關係咧？原來係直接影響嘅，尤其是頭先大家要記得邊兩個荷爾蒙？係啦，因為咧呢啲嘅情緒咧係會直接去到你嘅腦部，影響住你嘅日常生活。咁而且咧，血清素原來有95%都係腸仔度產生嘅，腦嘅咧先得5%，而多巴胺咧就係50-50啦。咁而且咧，當我哋講腸道要做得好嘅話咧，就係要菌叢多樣性啦。好菌咧要發酵出有益嘅代謝物，即係頭先所講嘅一啲唔同嘅氣體啦，短鏈脂肪酸啦、維他命啦等等。咁所以咧，頭先貫通翻荷爾蒙同腸嘅關係，簡單啲嚟講就叫做腸腦軸線，有直接關係嘅。咁咧我哋就揾咗一個研究啦，喺度講諗緊啊，究竟食物啦、心理啦，同生理，即係你嘅身體嘅唔同嘅狀況啦，有啲咩關係咧？呢度好似好複雜喎，嗬？簡單少少講咧，就係有好嘅飲食，你嘅身體會話俾你聽有啲好嘅一啲嘅作用啦，可能令你開心啲啦，胰島素控制得好啲啦，胰島素控制得好啲，咁你嘅心血管嘅一啲風險都可以降低啦。咁啊，當呢啲嘅
身體嘅狀況做得好。頭先講胰島素好重要喎，太高太低原來對身體都唔好嘅喎。平衡嘅話，令到心情原來都會好啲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嘅心理嘅健康就會更加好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嘅飲食唔好嘅話，對身體嚟講就會咧產生一啲唔好嘅荷爾蒙去發生啦，甚至有啲發炎嘅。咁好似好複雜，我哋簡單啲，就係咧我哋成日講嘅，成日見到我哋康寶來全球營養概念啊。我哋呢個理念咧就係、或者我哋簡單嚟講咧就係334啦。334咧好似比較常聽喺減重嘅嗬。咁大家唔好記得咧，唔好忘記啊其他嘅細波波啊，除咗呢3個大波波之外，水分啦、休息啦、纖維啦、Omega 3啦、唔同嘅礦物質啊、維他命等等。其實咧，當我哋身體需要啲咩，頭先唔使咁複雜㗎，食得好、做得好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簡單啲去諗啊，想腸道健康，或者有個人問你，哎呀〜我成日都肚痛啊，我成日都或者一係冇便便，一係好多便便啊。可能第一下你諗唔到你點樣答，哎呀係咪要好複雜？好似營養師頭先講咁多咧？唔係嘅，用翻呢個圖去解釋俾佢哋聽得啦。你係咪冇做好334啊？你係咪咧冇瞓好覺啊？係咪冇飲夠水啊？其實咧，我哋做呢啲嘢對身體好嘅咧，就係咁簡單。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容易啲去記住啦。好啦，去到差唔多最後啦。我哋咧頭先所講腸道健康好重要啦。我哋咧都有一啲嘅產品啦，係針對到消化系統嘅。我哋咧有一個人講2個產品好嘛？3、2、1啊嚇，3、2、1、3、2、1、3、2、1、3、2、1、3、2、1，OK。3，唔好咁慢，係啦，嚟3、2、1，嘿！睇下先，好似你最快啊！睇下就係2個產品啊嚇，2個係益生菌同埋乳滋寶。好啊，多謝你。係啦，益生菌同乳滋寶咧都同消化系統有關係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今日咧主要去講3隻，等大家容易啲、直接啲去記嘅。咁乳滋寶咧，我哋會擺喺免疫系統多啲。雖然佢係後生元，擺喺腸道去發揮作用，咁但係咧，我哋講維持好腸道嘅健康咧，我哋有另外3樣嘢嘅。頭先講咗啲益生菌啦，我哋呢個益生菌咧，益生菌咧用嘅叫做芽孢乳酸桿菌啊。頭先咧我咪講到好似市面上有啲產品，哇幾十種嘅菌擺咗喺嗰粒丸仔度喎。點解我哋呢個得1種咧？首先啦，你睇下咩叫有冇成日睇到係叫做乳酸桿菌或者乜乜桿菌咯？嗬？點解咧？頭先所講，我同你嘅益生菌可能唔同，我係 A、B、C 定係 C、D、E。咦？但係有啲原來大家 common 嘅會有嘅喎。呢個類型咧就係乳酸桿菌啦。咁所以咧有呢個嘅菌啦，係大家容易接受嘅，可能大家都好需要嘅。咁所以咧都好專注咧去發展呢一個嘅芽孢乳酸桿菌。咁咧之前咧我哋都叫做 BC30啦，咁係另一個名嚟㗎啦。咁呢個嘅 BC30或者呢個乳酸桿菌咧，叫入邊呢個孢子嘅結構咩意思咧？原來呢個菌咧好得意，佢好識得保護住自己。我哋好多時候咧喺市面上見到係膠囊形式嘅益生菌啦。咁咧點解咧？因為菌咧其實咧，你諗下，你洗個手就沖走咗啦。你個胃入邊有胃酸啦，有胰液啦，去幫你去趕走呢啲唔好嘅嘢。點解呢個菌可以留到咧？就係呢個孢子結構咁重要。原來呢個孢子結構咧可以保護到佢，真係去到腸道，經過晒你嘅胃啊，唔同嘅消化液啦，去到你嘅腸道，令到佢存活率咧去到70%，真係發揮到作用。咁所以點解我哋呢個嘅益生菌係粉狀，唔使個膠囊保護咧？佢本身已經好叻啦，可以做到呢件事情，而且咧係冷熱皆宜嘅。市面上買嘅咧90%咧都叫你開咗之後擺落雪櫃，點解？好容易破壞啊嘛。我哋呢個唔驚，佢自己好叻，識得保護自己嘅。咁而且咧佢係無糖無香料無色素啦，所以咧擺落去任何嘅飲料啦，或者任何人去使用咧都非常之好嘅。
咁另外咧就係要俾好嘅益生元佢，先可以做到發酵啊嘛。咁其中咧就係我哋嘅營養纖維粉啦，每一份咧有6克嘅膳食纖維，咁而且咧我哋呢個纖維粉咧係萃取自唔同嘅植物。點解咧？就好似咧我哋收集唔同類型嘅海綿，呢個密啲，嗰個冇咁密。加埋起上嚟咧，就做好一個好似網狀咁嘅結構啊，令到佢咧可以發揮得好啲。咁所以佢有非水溶性啦，同埋水溶性嘅纖維都有嘅。咁啊，除咗纖維咧，可以俾到益生元，啲菌可以生得好啲啦。咁啊，同血糖都有關係嘅喎。一餐入邊如果有纖維嘅話咧，血糖都唔會升得咁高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不管係減重啦，想同血糖做好朋友啦，定係咧想腸做得好啲咧，都非常之重要。咁另外咧，仲有抗脂片啊，呢個咧就可以順帶同大家講啦，想方便啲拎出街嘅咧，就可以用抗脂片。佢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纖維擺埋一齊，除咗佢係減重好幫手，原來同條腸仔都可以好有關係嘅。咁另外咧就蘆薈汁啦，蘆薈汁最主要咧其實就同成條腸有關係啦。你諗下咧，蘆薈咧咪黏黏地嘅。你口腔啦又黏黏地啦，你腸入邊咧都係有黏黏地，即叫黏膜啊。咁其實入邊咧有一啲嘅成分啦，對於呢啲嘅黏膜咧都非常之好。呢啲咁重要嘅成分咧係嚟自於蘆薈，而且咧我哋揀咗最有營養價值嘅全葉蘆薈啊，入邊咧有一啲嘅呢啲嘅成分啦，都可以對於腸道環境咧修復得好啲啦，呢個黏膜做得好啲啦，比較好嘅屋企有埋益生元、益生菌咧，咁就係一個好全面嘅腸道健康有關嘅產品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講嘅好腸好心情咧，希望大家咧唔知大家擺到幾多落肚度啦，咁但係好希望大家記得頭先所講嘅腸腦軸線。腸同腦係有直接關係，佢有神經係直接連接住嘅，而且咧入邊有血清素、多巴胺喺條腸仔度產生得好多嘅，都會影響住你嘅心情。所以如果嗰個人唔好咧，好多時候咧都係個腸都做得冇咁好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關心下，如果個人成日唔開心，係咪問下佢個肚仔好容易唔舒服咧？係咪成日捱夜？係咪壓力好大？係咪成日食加工嘢咧？如果係嘅話咧，或者佢想腸嘅環境可以做得好啲，心情都好啲咧，都係用呢3種嘅產品咧去幫手。咁就係益生菌啦，我哋嘅營養纖維粉同埋咧蘆薈汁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講嘅產品訓練咧就去到呢。